咁但係我覺得呢個故仔可以傳遞到就係話，其實好多時好多離別啊，好多我哋預計唔到嘅嘢嘅人生，咁但係要走落去咯，要好似阿慈咁樣，要好似戲入邊爸爸咁樣翻嚟繼續行佢自己走嘅路，俾一份鼓勵自己咯。咁希望有呢個信息咯，呢部戲。喺呢部電影裏面，我最印象深刻嘅係佢呢成部電影帶俾我嘅一種親情嘅一個觸動。真正嘅親情，佢並唔係妥協，又或者係犧牲自己，真正要做到嘅係要理解同埋支持對方。我覺得正如片中阿爸爸對阿慈講一句話，就叫你就係我生命之中一大奇蹟。我覺得從呢一刻開始，佢哋都成為咗彼此嘅信念同埋精神支柱。咁我最印象深刻嘅係嫲嫲嗰呢個角色啦，一家人喺開開心心咁生活啦。佢哋可以想佢嘅仔同埋佢嘅女可以破冰啦，即係唔繼續鬧交啦。咁後邊佢都同個仔喺度同個仔講話，佢唔想死，就係我覺得佢呢一幕係非常之令我觸淚。